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好耐唔見大家啦。喺呢個2026年咧，咁我身體慢慢啦，咁就停咗好似幾個月都冇拍片啦。咁而家咧想做一個占卜係關於健康嘅。咁以前有3組牌組啦，1、2、3。咁睇下大家嘅健康情況嘅。咁收到牌組1嘅朋友啦，見到係呢個 Eight of Wands嘅逆位啦，有 Fate 啦、Proud 啦，同埋 Readiness 嘅。咁我會覺得大家主要健康問題咧會喺下半身嘅。我睇呢幅圖啦，好似下半身咧其實應該係屬水㗎嘛。咁咧即係嗰啲泌尿系統啊有啲問題啊，或者腳啊，因為佢呢度好似腫晒咁樣嘅，同埋好似變咗屬火咁樣啦。同埋如果男士我會覺得係嗰啲即係精子啊，都係有啲問題嘅。咁可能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成日坐嘅嗰2張牌啊，成日坐喺度，用腦多啲嘅，可能平時主要係用腦啊，就好少去喐動嘅。咁有咩建議俾大家啦？咁就係喐多啲咯，即係唔好成日坐喺度咯。同埋見到佢飲嗰啲嘢咧，都未必係健康，可能係嗰啲咖啡或者好提神嘅嘢嘅，即係會有啲刺激嘅飲品啊。咁同埋平時就唔喐動，所以影響到下半身嘅一啲機能咯。咁呢個就係牌組1嘅信息啦。咁牌組2咧，你抽到係對 Handman 啦、Self-Love 啦、Gold 啦，同埋 Family 嘅。咁呢一組嘅朋友咧，我見到係主要都係精神上嘅問題嘅，會個人容易諗得多啊、焦慮啊，即係心理同精神層面上嘅會係困擾住自己啦。咁呢度咧就可能有幾個原因嘅，睇到對自己唔夠愛自己啦，即係話唔應該話唔夠愛自己，係唔識得去愛自己啦，未學習到去愛自己啦。一啲屋企家庭上啦、伴侶上嘅關係咧，影響到個精神健康嘅。咁樣睇咧係因為全部都係調轉啊嘛，係可能同屋企人嘅關係麻麻地啦，或者屋企啊、宗教啊或者教育上咧有好多壓力啊，俾到你嘅，你又唔識去即係唔識去放開咯，未必一定要去聽其他人講嘅嘢咁啊，或者身邊人講嘅嘢嘅，要可能接受對方，但係又未必一定要為對方去改變咯。要識得學習去愛自己啦，咁呢個就係牌組2嘅信息啦。咁牌組3咧係抽到 Three of Pentacles 啦、Merit Making 啦、Eternal Love 同埋 Property 嘅。如果健康方面，我會覺得係一啲肩頸啊、肩頸膊嗰啲問題，因為呢一個好明顯呢個人咧，佢係側埋邊啊，成個膊頭向下。呢個都係嘅，呢個婆婆，睇下呢個婆婆，佢呢度咧個膊頭係有啲向下，跟住咧仲要扶拐杖啦，要一啲 support 嘅，即係佢呢個位咧可能有啲問題嘅，膊頭個肩頸啊係嚴重有問題嘅，可能有一啲朋友係長時間嘅啦，因為呢幅圖係有啲老人家嚟，唔係短時間嘅問題嘅。如果係有啲咩嘢造成嘅咧，我會覺得係一個長時間嘅姿勢咯，即係我哋工作上成日都要去單手去搬嘢嘅。睇下呢兩張，即係個姿勢會影響咗你，長時間去從一個姿勢或者一啲錯誤嘅動作啊姿勢咧，影響到個肩頸膊嘅。咁有咩方法改善咧？我會覺得係有一啲瑜伽啦。即係做一啲伸展啊、瑜伽啊嘅運動啊，會幫到你咯。咁呢個就係牌組3嘅信息啦。拜拜。